佢呢個咧係斜25度角咁樣斜上去，咁但係咧佢架車係平嘅，咁所以咧就唔會 feel 到佢斜，但係好搞笑。咧而家望出去係斜嘅，好搞笑啊！我清下用 Fuji 相機影呢個 Fuji Color。佢呢度比較似係郊野公園咁樣，係呢種冇安全帶一個位嘅。哇！下個風景係咁樣斜落去，然後喺嗰邊，即係過咗對面山咁樣咯。跟住咧，佢有個廣播咧，係叫你唔好係坐咗喺度，跟住揈隻腳咯。係，但係咧，其實咁樣吊喺度咧，係好想揈隻腳嘅。哎呀，我好不自覺咁想揈隻腳，但係佢話唔好揈隻腳。買飛買 A course 咧，就會包咗呢一個凳啦，跟住會包咗上單纜車啦，跟住有一個頭先有個輸送帶嗰款啦，然後就係應該仲有個係回轉 observation tower， 然後上到山咧，即係我哋呢度上到去之後咧，就仲有一個單車可以踩，但係嗰個就上到去先買飛，咁就淨係可以現金300蚊。準備落車。係。係。落咗車，依家就上到去山上面。有啲恐怖，有啲恐怖。我就係咁樣踩，然後面係咁樣噶。佢嗰個踩其實係有少少實嘅，咁就慢慢係啦，瀏覽呢個風景啦。嗱，跟住咧係做運動嘅一日嚟嘅，我發現咁啊，原來係後面劈層係踩得超快，上單軌噶咯。哇！我咁樣浮咗喺度，哇！係有個扶手俾你捉住，呢個係 brake。做完運動啦，黐線，好攰啊呢度。而家都係咁樣上翻去啦，跟住呢度就係上去嗰個 observation tower 嗰度啦。咖喱係漢堡扒咖喱，幾香喎衰鬼！個咖喱就1100N，然後可樂係500嘅。咁咪喎？嗰啲汁係偏稀嘅。漢堡扒，佢係有俾個檸檬同冰嚟嘅，咁就自己倒落去。頭先唔記得俾支可樂，我覺得幾搞笑。重點係咩？重點佢係玻璃樽可樂嚟噶。呢度咧就係望住個大海，然後就慢慢轉住咁樣食，就會見到去呢個淡路島嗰邊嗰個明石海峽大橋。佢有個嘢送俾我，杯墊，有個咁樣嘅，呢個應該可以拎走。咁樣，咖喱汁係好夠多啊，好開心，好好味。嗰啲咖喱汁係足夠你每粒飯都包晒汁嗰種份量。我而家係向望到呢個明石海峽大橋嘅方向啦。佢呢度就可以再上最高嗰層個天台嗰度睇出去。呢個就係頭先嗰邊啦，但係呢一邊係可以就咁行落去。好近啊！係好污糟嘅，乜鬼啊！我頭先話你唔想搭就行呢條樓梯咯，一樣啦。個吊車唔想搭咧，應該就係行呢一條落去啦。咁呢個就係搭吊車嘅位啦，有啲椰菜。落咗山之後咧，諗住去頭先咧上山見到有個位，應該可以行出去睇海。搞錯，落到嚟有海鮮食，咁我點解要食咖喱飯？行出去要俾錢㗎。係啦，佢就要買飛嘅。
下咗去原來好平嘅，200蚊就得啦。跟住咧佢就會俾一個咁樣，佢就咁俾咗一個咁樣嘅膠套，係寫住要還翻俾佢。咁我見咧佢其實又好係鐵嚟嘅喎，係穿窿嘅喎，佢係見到水嘅喎嗰個，佢係咁嘅喎。哇！我頭先嚇咗一下，我冇 expect 係見到個底嘅。睇下，好靚啊！跟住我見咧，其實大部分都釣緊魚咯，係咪冇乜人就行入嚟？但突然有個職員走嚟同我傾偈，係啦，佢話咧，其實咧嗰邊係應該見到有山。然後5點幾啦，而家冬天2月尾5點幾嗰陣，呢個位係可以睇到日落。佢 show 埋佢張相俾我睇咯，好搞笑。我有少少好奇，啲人係咪真係會釣到魚？佢哋好認真咯，佢哋係有私家裝備，因為佢呢度可以租裝備，但係呢度啲人好多都係有私家裝備。呢度就係咁樣一個海上面嘅鐵橋嘅 area。搞笑，頭先撩我講嘢嗰個職員叔叔咧，佢而家周圍同人傾偈，佢應該係翻工翻到好無聊。係啦，咁所以咧，如果上嗰個衰磨公園咧，就可以順便嚟埋呢一個咁靚嘅海上面睇啦。咁如果你啲時間可以預好啲啦，我覺得想睇日落咧，可以遲少少先嚟呢個地方。咁嗰個衰磨公園咧，就係嗰啲車嗰啲咧，就係4點，係4點左右散嘅。睇緊啲回程車，咁佢有啲咧就係要轉線嘅，咁但係咧呢一款咧就唔使啦。咁但係要等半個鐘，不過係我會等啦。